好意思啊，我嚟遲咗。你咁遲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啦。咁啦，下次請食翻餐飯啦。係得啦，你次次都咁講㗎啦。唔好咁多啦，打波啦。嗱，爭我餐飯啊！得啦。食啲咩好咧？不如食啲貴啲啊！哇！你唔好食太貴啊，我冇錢㗎。咁啊，我行嗰邊啦。啊？哦。咁聽日見咯。好，聽日見。好，不見不散。OK，拜。拜。嚇死人咩你？同你講樣嘢啦，有樣嘢想送俾你嘅。咩啊？攞住啦。啊？咁無啦啦送隻錶俾我咩？我見你成日遲到，咪送隻錶俾你咯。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樣成日遲到啊，會嘥好多時間㗎。唉，係。下次唔好再遲到啦，知唔知啊？得啦。Yes。唉，唔得啦，差你。點啊？啱啱個球咪好靚啫。唉，頭先你好彩嘅啫，你信唔信嚟得旺？我一定可以贏你。嚟多次，一定係我贏啊！睇下點？點啊？你服輸未啊？唉，你都係撞彩嘅啫，下一次實贏你。下次都係我贏啊！唉，如果我哋可以一直咁打波落去就好啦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係？都係算啦，都唔係啲咩嘢緊要事嘅。哦，咁好咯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行啦。啊？喂，等埋我喂。我記得你係行嗰邊啊嘛。咁之後再見啦。拜。拜，不見不散。搞咩啊？有平時唔會咁耐㗎，冇理由咁遲㗎。你瞓醒啊？從嗰日開始，我就冇再去球場見佢。我不停喺度諗，我係咪做錯啲咩？佢就好似喺我人生入邊
消失咗咁。我原本都覺得我放得低呢件事，直到有一日，好耐冇見，乜咁遲啊？都唔係好遲嘅。唔係好遲？你一直都唔喺度。同你講過㗎嘛，不見不散。係咁點解？